係啊，七位數 please sponsor JFYTMB。Yan Ting，nice to see you。喂 ，Hello Yan Ting 大哥。咁啊，講起 Yan Ting 大哥咧，我諗咧今日有一樣嘢咧，我哋一定係要趁呢個機會咧，係一齊去完成咗佢啊！可以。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留意開嘅話咧，其實而家係呢個叱咤樂壇係喎。頒獎禮嘅5強嘅投票，阿石投咗票未啊？因為我投咗入10強嗰次。係，呢個都緊要啊！因為咧入10強嗰次咧係上一輪㗎啦，咁今次咧已經係 RE 咗啦，係啦，已經 re 咗啦。咁其實咧，我每次去到呢一版咧，因為每年其實就係會上呢個網一次嘅啫嘛。我每年第一件事就係忘記密碼咯，唔好話忘記密碼，我連我個 account 我都唔知啊！即連叫咩名都唔知。係啊，每年去到呢個網，其實每年都係用一次啫，係咪先？但係你上次係冇登入嘅。仆街！師兄啊！只能夠講祝你好運啊！係時候要轉一轉電話。我笑撚。YT 大哥，我為咗你算係用心良苦啦，係嘛 ？YT 大哥，作為老友，好老實講啦，只能夠講你都付出咗好多。作為老友，幫盡啦 ，YT 大哥。係幫盡嘅啦，係咪先？我睇下先，我睇下我 lock 唔 lock in 到先。你 lock in 唔到，大家都可以幫你 lock in 到。咁啊，我睇下先啊。撳男歌手先係咪？直接嚟啦。點解又？等先。又要登入。等先。你記唔記得密碼㗎？點解？等先。點解會咁嘅？真係今次真係冇問題啦。啊，真點冇問題啦。OK， 應該穩陣啦。我哋睇一睇男歌手最後10強有啲咩人先。啊，首先係周天賦啊，周欣婷、A 人啦、林家謙啦、姜濤啦、E 人啦，跟住就係陳柏宇、張敬軒同埋 Anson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好老實講，男歌手都係冇得揀啦，支持老友啦。你都犧牲咗你嘅。唔使講嘢，YT 大哥，唔使講嘢，唔使講嘢。你以投票給 Yan Ting 周欣婷 ，Brother，I keep calling your number，but cannot go through。I think 已經被打爆。唔好講啦 ，Yan Ting 大哥，屌你，我真係哭撚咗。你部電話咧？我真係我，你唔好講，唔好問啊！唔好講啊，Yan Ting 大哥，唔使講嘢啊！為咗幫老友。